今次咧都好多謝咧學校咧能夠被邀請咧參加呢個 TOEFL Primary Step 1嘅考試測試啦，而同學咧攞到好嘅成績咧，咁樣咧即係證明佢哋對英文咧都有一定嘅喜歡喎。我哋都係讀緊路德會沙倫堂幼稚園慈愛分校。我係叫陳嘉玉 Carrie， 我係讀緊 K3， 個名叫大眾向 Eden， 我都係讀緊 K3 嘅。我個名叫趙心月 Jolie， 我都係讀緊 K3 嘅。因為我平時學校英文都唔錯，所以我想考。因為我平時喺屋企啲英文都唔錯，所以我想去考。因為我覺得我嗰啲英文好叻，所以我就過去報考。我有陣時會睇英文書，仲有陣時會睇 YouTube。我喺屋企會睇 YouTube， 同埋咧仲有啲外籍老師教我哋英文，同埋咧仲有喺出邊報英文堂。我喺屋企會睇 YouTube 學英文，仲會聽英文收音機。學校仲有 Net Teacher 教我哋讀英文玩遊戲，例如玩英文卡。我係路德會沙倫堂幼稚園慈愛分校暨幼兒園嘅李麗萍校長。英文課程方面咧，我哋都係透過 storybook 啦、bonus book 啦，同埋咧校本製作嘅英文小書，內容咧都係一啲咧比較常用同埋生活化嘅 vocab 啦、songs 啦、show and tell。我哋咧安排咧本地嘅老師咧就提供語言嘅課程，咁咧就建立咗一啲基本嘅詞彙啦，同埋咧一啲簡單嘅文法。而 Net Teacher 咧就係以呢個 TPR 嘅教學法，與小朋友咧真人互動，透過呢個咧真實嘅英文語境咧去學習。TPR 咧即係 Total Physical Response 嘅全身反應教學法，係一種咧語言嘅指令加身體嘅動作，特別咧對一啲比較細嘅小朋友咧作為第二種嘅語言啟蒙咧，佢哋係會較為容易咧接受嘅，因為咧小朋友咧透過動作啦去理解嘅説話，唔需要特別嘅翻譯，讓小朋友咧先聽得明，唔需要咧強迫佢哋講先，咁樣咧可以咧減低咧佢哋學習第二種語言嘅焦慮。語言咧同埋動作嘅結合咧，小朋友咧係會比較咧容易記得嘅。咁所以咧佢哋喺聽得明、做動作，最後自自然然就會開口講。TPR 呢個教學法其實係一種快樂嘅學習方式，比較咧適合我哋咧學前嘅小朋友嘅。今次咧都好多謝咧學校咧能夠被邀請咧參加呢個 TOEFL Primary Step 1嘅考試測試啦。咁我哋咧都徵詢咗家長同埋小朋友嘅意願咧，就參加咗今次嘅考試。而同學咧攞到好嘅成績咧，咁樣咧即係證明佢哋對英文咧都有一定嘅喜歡喎。咁再加上佢哋嘅努力咧，又得到大家嘅認同，咁咧小朋友咧將來咧去學習咧英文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有自信心啦。